今日嘅主題咧就係拉麵大對決。咁我咧就揀咗3間咧喺網上面咧人氣非常之高啦 ，comment 唔錯嘅拉麵店啦。咁咧就諗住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出發啦！第一間我哋要挑戰嘅拉麵呢，就係位於沙田石門嘅麵道拉麵啦。佢嘅位置呢，就喺石門地鐵站一行出嚟呢，就會見到噶啦。佢鋪頭嘅 size 咧就唔算太大嘅，大概可以坐到10零個人個左右。咁佢裝修呢，都係比較日本拉麵小店嘅風格嘅。佢呢個餐牌呢，就總共有6款唔同嘅拉麵可以選擇嘅，咁我就揀咗呢個博多豬骨湯啦。咁佢呢個呢係比較濃厚嘅豬骨湯底嚟嘅。另外一款我揀嘅呢，就係呢個伊勢海露豚骨湯啦。咁佢呢個呢，就話用鮮蝦去熬製成個湯底嚟㗎。佢呢個呢，入邊呢有2塊呢個燒豚肉啦，跟住呢，呢個呢就係個拉麵啦，上面還有芝麻啦，跟住同埋有好多木耳同埋香葱。佢呢個豚骨湯拉麵呢個湯底呢非常之濃郁，佢上面嘅木耳同埋香葱呢令到個湯底呢更加呢清新啦同埋入味嘅。咁個麵條方面呢，我就中意食一個幼麵啦，但係呢幼麵呢一個唔好嘅地方呢就會冇咁煙韌，咁我就覺得佢個麵條呢就唔算太過煙韌啦。呢個伊勢海露豚骨湯拉麵呢，同頭先嘅豬骨湯拉麵最大嘅分別呢，就入邊呢係好香蝦嘅味道。佢個湯底呢應該用咗蝦去熬製啦，所以呢係好有海鮮嘅鮮味啦，蝦嘅油煎味啦，同埋佢呢個湯底入邊呢係包咗餃子，就係頭先個豚骨湯底係冇嘅。第2站呢，就去到旺角好受歡迎嘅颱風拉麵啦。呢個魚介豚骨拉麵呢個湯底非常之濃郁，佢有魚介嘅鹹香味啦，亦都有豬骨嘅油脂味。跟住之後個麵條呢食落呢都粗幼度適中啦，同埋呢佢係好彈牙嘅。另外個麵入邊呢就有紫菜啦、溏心蛋同埋筍，咁我覺得佢個筍呢係好爽口啦，染埋嗰個湯汁呢非常之好味嘅。第2款我哋嗌嘅呢就係一個櫻花蝦拉麵啦。咁我覺得呢個櫻花蝦嘅份量呢，比起其他拉麵嚟講呢，就唔算太多，但係佢個湯底呢，因為豬骨湯底呢都係比較濃味啲，咁我覺得味道呢都算係唔錯嘅。最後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旺角嘅一生源麵啦。咁佢個餐牌上面呢，有4款唔同嘅拉麵同埋煎麵可以選擇返。拉麵方面呢，我哋就揀咗一個海露拉麵啦。另外煎麵呢，我哋就揀咗個魚介豚骨煎麵。咁去比較一下有咩分別嘅。咁首先上台咧就係呢個魚介豚骨煎麵，呢個咧就係個魚介豚骨煎麵嗰個湯底咧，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個麵啦。跟住我唔知點解咧，有人要加多咗一隻蛋啦，所以佢而家呢度咧有勁多隻溏心蛋，有3隻咯，黐線。咁佢呢個麵咧有一個青檸啦，跟住同埋咧仲有呢個燒得好香，睇落好好食嘅豬腩肉，好香喎呢個。跟住咧佢呢個煎麵嘅麵質咧係比較粗少少，咁佢咧先可以掛住嗰個煎麵個湯。呢個魚介味咧個湯底咧就比頭先海露嗰個咧個湯底係比較清少少。因為拉麵嘅麵質咧都幾煙韌，我覺得都幾可以掛住呢個湯底。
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海螺拉麵啦。咁佢呢個海螺拉麵咧上面鋪滿住晒櫻花蝦啦，一嚟到咧已經聞到好香蝦嘅感覺。佢上面咧就正常地有一隻溏心蛋啦，跟住之後咧入邊咧佢都有呢個開到香香嘅豬腩肉嘅。你都見到咧，佢呢個湯底咧浸住勁多櫻花蝦，所以個蝦味咧係好足夠。麵條咧都算彈牙嘅，但係唯一美中不足咧就係叉燒咧比較乾身少少啦。食完3間唔同嘅拉麵啦，咁呢3間拉麵入邊咧，最中意嘅咧就係颱風拉麵啦，因為佢無論係湯底啊，定係個麵條咧，都整得非常之出色，而且我係覺得佢成個裝修嘅風格咧，都好似真係去咗日本咁樣樣啦。跟住另外佢嗰個豚肉咧係真係好入味、好腍嘅，我自己就好中意佢呢個豚麵嘅煮法。咁跟住第二間咧就會係石門嘅麵道啦，咁佢個湯底咧係有好多特別嘅選擇啦，出邊冇嘅。咁例如嗰個顯貝醬油拉麵嗰個湯底咧，就唔係間間拉麵店都會有呢個選擇啦。佢個叉燒咧其實都整得好出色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將佢擺第2位。咁第3位咧就會係一生魚麵啦。咁其實咧佢嗰個海螺湯底咧係好香蝦嘅味道啦，好香海鮮嘅味啦。咁而且佢煎麵咧個湯底同埋佢麵條咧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唯一比較扣分少少咧，就係我覺得佢個叉燒咧就真係比較乾身少少啦，比起其他2間拉麵店。今次個拉麵大對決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咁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下次見啦！